流口水嘅小朋友係咩原因呢？如果佢平時冇流開嘅水，突然之間流口水咧，有兩個最主要原因。一個原因咧就係濕氣重，身體嘅濕太多，水分過多咧就會不斷咁流口水。第二個咧就係脾胃虛弱，飲乜太多寒涼嘢啊，飲咗好多唔同嘅啲凍嘢等等咧，咁咧個腸胃變得虛，變得差，咁咧口水咧自然無端端就會流出嚟噶啦。咁呢兩個係最主要原因。咁另一方面啦，受寒啦、凍親啦嗰啲都有，但係咧機會相對比較少嘅。脾胃虛弱係最關鍵。咁注意你嘅小朋友啦，飲食方面啦，唔好食得太過寒涼啦、生冷嘅嘢啦。咁如果唔係咧，佢個口水咧夜晚尤其是瞓覺嘅時候咧，就成個嘴都係流口水流晒出嚟噶啦。呢個就係脾胃虛弱引起嘅。咁另一個咧就係濕氣太重啦。咁脾胃虛弱同濕氣太重其實兩隻都有關。咁咧濕咧係因為身體嘅水分過多，太多嘅一啲生冷嘅食物啦、寒涼啊等等咧，令到個水分咧喺身體上儲存得過多引起嘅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濕氣重咁啊飲啲去濕茶等等就 OK 噶啦。咁但係咧脾胃虛弱咧呢個咧時間長，手尾比較長啲嘅，咁大家要注意。